第二朝鬧鐘未響，麥兜就醒咗啦。天色仲係灰灰咁，窗簾滲出嘅淡淡嘅光，有種未分清夢定係現實嗰種靜。佢坐咗起身，仲記得琴晚發夢嗰盞燈，嗰個懶洋洋嘅燈神，仲有嗰句麥兜記得早啲瞓啦。佢笑咗下，覺得自己真係傻。夢入邊都有人叮囑我。刷完牙，佢順手拎起個手機睇下時間。通知欄入邊有個記憶回顧，彈出3年前嘅今日，默默 send 咗個語音俾佢。佢愕咗一秒，手指有啲震，開咗。嗰段語音短短10秒，嗰把聲好熟，好輕鬆。喂，麥兜，早啲瞓啦！你又睇劇睇到咁夜啊？啱啱好喺夢入邊嗰句，佢呆咗一陣，心入邊好似有啲暖氣滲出嚟，但係又有啲酸。佢放低手機，望住窗邊嗰盞燈，光仲喺度，微微咁閃緊，好似真係有人喺對面講緊，我仲喺度啊！佢慢慢咁笑咗，然後細聲講咗句：好啦，我聽話啦，今晚早啲瞓。